係啦，已經好清晰咁講啦，係啦。人哋好斯文咁樣睇個代表你嘅位，你突然之間有啲唔好出聲，因為你出聲啊嘛。我哋都我係委員，我做咩唔出聲啊？嗱，邊個代表？因為你哋好簡單，收人工啫，嗰啲位唔使俾錢我呢個代表。邊個代表？嗰啲人大晒啊！做嘢代表啦，咁咪唔好出聲咯。我哋冇做嘢一直大聲得我唔知啊！控制下佢啦，唔該。應該叫靜一靜啫。唔係個電話度擺喺度啲位。好多工人都好有禮貌㗎，麻煩佢叫佢收聲先啦。啦，啱啱人哋兩個傾緊偈，依家大家唔好嘈，就係咁簡單。會好嘈咩？多啲嘢直接飛入嚟㗎。靜一靜。好，唔該誒，呢個係我哋可以得啦。唔係咁，你先咧捉咧。嗱，即係就做衞生做工。OK。嗱，咁我哋嘅清晰，我哋答咗我哋成邊捉喺度啦。咁點解捉埋咧？咁你哋咧要發個信俾我，呢單工程唔做啦，改咗約啦，咁我哋又調翻走啦，你賠翻錢俾我哋咯，啱唔啱啊？呢足我真係要買錢翻嚟㗎嘛，啱唔啱啊？你哋話跳走大佬，我喺度收錢啦。嗱，我哋冇話中止啊，而家呢啲有問題嘅全部收咗。喺度幾個月啦，想開工我哋又開唔到，亦都得唔到。嗱，復工嘅你可以望住啦，業主係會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就答唔到你㗎啦。嗱，結果我同你講咧，如果你唔解決啲問題，調走佢，邊個調走佢報警？呢啲係我哋私人物，俾我哋私人啊。但係唔係我就調翻我買啊！會收人工錢係正常事係咪先？你去邊度做嘢唔使俾錢啊？全世界唔係國民黨啊！今日傾完之後，你哋唔可以安排人維修先。呢啲我哋真係做得上，呢啲真係買啲關嚟㗎嘛，要俾錢人㗎嘛。冇新位置。咁你哋去解決大佬，唔好揦住我哋大細，我哋成年都未收過錢。嗱，我同你講啦，其實咧，我哋出咗信嘅咧，我哋每次咁樣去落嚟啊，買物料啊嗰啲人工咧，其實我哋係有權可以上翻嚟。唔緊要，你咪上嚟啦。唔緊要，你開始我哋落嚟嗰啲人工係啊，都唔緊要，唔緊要。正經嘢啦。總之做正經嘢。而家我哋法團好清晰嘅指示，直係就係今日係記錄7月2號係收走，係啦。咁如果你哋唔收走，我哋會唔係咁，如果我哋收走咗，咁邊個俾錢我哋啊？我哋答咗。係咯。咁你要我收走，我1蚊都未收過。一係咧，你就7月2號之前攞證據啦。嗱，我而家就係問法團，我問電話攞。即係我哋係講道理嘅，唔係講咩。我哋真係呢啲嘢買咗翻嚟，加上我哋真係做到嘢。呢時嘅情況係一條千幾萬嘅人工錢放嗰度，呢啲足啲搞唔搞掂買翻嚟，唔係加你哋嘅錢㗎嘛。我哋就俾錢我哋咯。今日我哋今日上單你冇俾人，跟住上單㗎啦。因為你上咗單，我咪清咯。嗱，總之，如果今日你哋安排唔到，俾咗嗱咁我講啦，電話，你哋唔俾到錢我哋咧，就唔會清，邊個清到我哋呢啲係我哋私人嘢嚟嘅，呢就係賠償。你哋自己內部。如果咧你真係但我就講，如果你真係搞唔掂咧，你話清走我哋呢啲作點做咧？呢啲係我哋嘅嘢，你叫我哋嗰啲嘢，你出個電話，你出，我知啊，你出個呢度唔可以講嘅有嘅。我今日你出個俾我咪咯。因為按照你啲指示，按照法庭嘅指示嚟計。叫埋法庭嚟出俾你呢個。係啊，你話呢個終止合約啦，唔做啦，咁我冇辦法。即時調走得而家。就好正式嘅啫。合約係總之，你幾時可以做到呢個動作出嚟咧？電話攞出嚟咯。我哋一講緊正經嘢係啦，你一間先同我哋講嘅嘢。我哋嘅指示係好清晰㗎啦。咁你同你啲分判商同埋下邊嗰啲安嗰啲咧傾咧，你哋就三人唔傾啦。咁我哋嘅法庭好清晰嘅指示嘅。今日過嚟影相，跟住下個禮拜2號收走，係咁多。收啊！我哋。我哋只能夠係同你哋商議一個新位置。OK，唔緊要，去更換。唔緊要。咁即係簡單啲咁講啦。你哋下個禮拜，你哋係唔會收走係咪？除非你可以提供到一個另外嘅位置俾我哋。OK，咁即係你哋今日影相都唔會做㗎啦，定係影埋相先？影埋相。咁我就特行咗咯。我哋睇下有幾多嘢。唔係咁如果得我哋點解乜你都唔做，我哋去做，我哋去特行㗎。好，咁幾時特行啊？影相做咗記錄啊！幾時特行？我哋唔係乜你都唔做啊！唔好浪費時間。你叫佢通知特行，我哋咪特咯。咩啊？你唔知？我哋幫你唔做啊嘛，我哋。佢個方法係咁嘅。佢自己分析方面都係。我哋淨係對口係建華啫嘛。好啦，嗱，咁而家係9點半啦，我哋預計用半個鐘左右嘅時間行邊就 OK 㗎啦。啱
阿徐經理啊，徐經理，唔該。本地暢咪今日有一個職員係會幫手同電話一齊行。會。OK，咁就都幫手一齊影晒所有文資做記錄，做翻個報告。今日所有雜文同埋逐資嘅 snapshot，咁就稍後出翻個 report 俾我哋。唔該你。你叫一個同事出嚟啊！跟住阿師生行呢邊啦。好。非身為止咯，我哋試翻你身為止咯，冇問題㗎。你記錄錯咗，喺度留咗翻去。隨行嘅街坊就自己留意啦，因為呢啲就擺喺度行，冇可能。
搞開個先啦。住呢兩個單位嘅大車。師傅小心啲啊！我哋嗰邊冇帶安全繩嗰啲唔可以過去㗎，係啊。嗰啲你要望下咪你哋嘢喎。唔係，即係以我所知啊，以前咧就望啲放水就好嘅，冇話啲咁嘅翻嚟翻嚟。
咁所以如果大會決定咗做嘅話，咪繼續做咯。呢個唔係法團幾個人可以話到事嘅。我知。佢依家即係清走嘅時候，都唔係佢一個人話到事㗎嘛。冇錯，我哋都要公司傾㗎嘛。係啦。過去嗰邊基本上上次，既然你都15號開大會，咁唔好喐我哋啲嘢。得，你都15號開㗎啦。因為政府部門都指示叫我哋徵走嘅。你去打落23啫，呢個。咁要行過嗰邊去另外一邊。好啊，去另外一邊。小心啊！你小心。得你過嚟。影晒啊！咁就係兜對面啊嘛。嗰邊個嘅？係。呢啲嘅所以就話有啲唔係垃圾嘅，唔係話整走㗎嘛。你俾個位我擺啊。你點樣證實？我哋會有人過嚟檢查。咁啊要攞去。亦都唔係你哋去話係垃圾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呢啲安全性問題可以去度下嘅。係啦，執規例。Go！我哋嚟緊都會上翻你哋要上文件嘅，唔係上俾我哋，係上俾偉亮電話。你最多抄同我哋啫。你上根據合約，你上呢啲又係上俾佢批咗糧單就會交俾你嘅。咁唔緊要啦，你哋根據翻你哋嘅度喎。咁我哋嘅指示係好清晰嘅，收走晒所有嘢。係啦。咁較早之前打電話啦，同你哋阿黃小姐講啦，佢哋話你哋今日係過嚟睇嘅。睇完之後咧，2至3日左右咧就可以清走㗎啦。咁所以根據翻阿黃小姐個我哋説法咧，嗰度都講得好清楚。我睇黃小姐啊，講得好清楚啊，真係希望你哋騰空個位置俾我哋去更換。咁所以我俾單方面時間你，單方面淨係清走咧，算我而家答你唔到。OK，好。稍後我哋都報翻封信俾你㗎啦，要求你7月2號清走。係啦。得好 OK，咁我OK，今日到呢度。好，辛苦晒，唔該晒。走啦。
哇，落雨咯開始。巡完車落雨。我散咗喺度。